嘅家姐咧，亦都係即係得到急病啊，就走咗。咁樣嘅情況下咧，咁我睇到咁樣情況咧，咁樣我諗住個家公家婆年紀大啊嘛，咁理財方面就唔係幾理想嘅，就主動同佢哋講，等我嚟幫佢哋打理呢筆咯。然後咧，唔係啊，我噴唔晒啲口水出嚟，打你啲乜嘢啊？你笑咩啊，小圓姐姐？唔係我都係為咗個家好噶。你打你啲乜嘢？打你呢筆乜嘢啊？財產啊，即係我家姐同我揸家姐，即係我老公嘅家姐，咁關你咩意事？外賠償產啊！咁你關你咩事啊？佢個女依家住喺我屋企啊嘛，要我嚟照顧啊嘛。啊，咁要你哋照顧，咁你要幫佢管理佢啲錢係咪？係啊，嗰啲銀紙肯定要我嚟管理啦。我唔知唔知係啊？啊？點解要你家公家哋管理？婆有時懵懵地噶，年紀大咯，驚佢真係搞唔清楚呢筆數啊！我就係好心啊，幫佢打理呢筆銀紙咋，將來外甥女都有着落啊嘛。咁咁其實咧，咁呢個咧你要問你老公，而唔係你明唔明啊？我老公都冇主見嘅，問佢喎，佢咩都話噶啦，有咩用啫？我肯定要自己把揸啲，將個家管好啲噶啦。唔係仲有啊，咁我問你啊，你咪仲有知？咁我問下你，咁你問你嘅家公家婆佢制唔制啊？佢哋佢開始唔制噶，啊？後尾咧我話你唔制，咁你又想你嘅即係你嘅嗰個女嘅女喺度住，咁你咩意思啫？你真係唔當我係你新抱啫，係咪當我係外人啫？後尾佢哋唔係將啲銀紙俾我管理咯。啊，咁你哋咁俾你管理，咁又點樣啊？咁而家出現咗啲咩問題啊？係啊，最大嘅問題就係啊，即係我老公嘅外甥女咧，自從嚟我哋呢度住之後咧，即係好唔讓我想，即係好傷心嘅。有時你知唔知啊？其實我平時對佢真係好好噶，我一啲都唔偏心。你知唔知？我都係做車衣廠噶，我都好攰噶，有時工作壓力好大，有時心情唔靚咧，佢早你做老闆定係打工啊？打工仔啊！咁你唔好話你做車衣廠啦，你喺車衣廠入邊打工。係啊，我車嗰啲衣服咧，有時車得唔好要翻工，心情就唔靚咯。嗯。你知唔知啊？翻到屋企咧就睇嗰個外甥女咧做啲家務咧，真係做得真係好差噶。咁樣可能咧我語氣就重咗啲。諗唔到佢一直喺度記數喎。唔係啊，咁佢有咁多錢，你仲要叫佢做家務啊？你管咗咁多嗰啲家產。小圓姐姐啊，你自細到大都要記你獨立噶，係咪啊？都要等佢自己識得點去做嘢噶，係咪啊？你依家唔教佢啊，到日佢嫁到婆家仲加俾人恰啦。我想問下你咧，一切都係為咗佢好㗎。你有冇小朋友噶？我有個女啊。咁你有個女啊？你個女使唔使做噶？我女佢有時就學下嗰啲彈琴咯。佢你個女學下彈琴啊？你好多錢俾佢學咩？咁樣我老公啲銀紙攞嚟學咯，我啲銀紙攞嚟存咯。咁有時攞家公家婆啲退休金嚟做家用咯。咁你人哋去做家務，你個女去學彈琴啊？咁佢中意啊嘛，係咪啊？咁佢大我女1歲，我有問佢噶，佢話唔中意啊，咁我冇去勉強佢咯，係咪啊？咁然之後咧，而且啊，我家公啊、家婆啊，就係睇唔順眼啊，話我咁大聲同個外甥女講嘢喎。有日咧就嘈起身啊，嘈得好犀利啊！佢哋仲指責我咧，話對呢個外甥女唔好，就係話想我霸佔佢嗰筆財產。我當時真係好委屈啊，知唔知啊？係咪俾佢識穿咗你啊？冇啊，小圓姐姐，我都唔係咁嘅人，即係我時不時攞啲錢嚟周轉下啫嘛。周轉，你唔係識穿咗你啊？俾佢
梗係冇啦，我盡心盡力為咗一間屋企，為咗一家人，為咗個外甥女。哎呀，佢哋啊，真係良心當狗肺啊！我覺得佢哋啊，我真係唔明白啊！我對佢嗰個外甥女咁好啊，佢都唔你到領底有情啊！良心定係人心啊？梗係人心啦，咁你話良係嘛心，？即係狼我話子野佢哋心冇良來咁樣。心啊！我一心一意為咗佢哋啊！嗯，你好啊，倒數第一咪。係姐姐，你為人哋好，攞咗人哋嘅全部財產，然後俾你女學鋼琴，然後為咗佢好，等佢做家務，你真係好啊！你呢個舅媽真係好喎，我真係多謝謝你啊！咩嘢啊？你講乜嘢啊？點解我哋直播間嗰啲人我啊！多閪謝多得出嚟喎。你對人哋咁好啊嘛，你對人哋好，你咁好，你應該俾晒嗰啲錢俾人哋，你應該把佢當公主一樣，俾佢學鋼琴、學古箏，係咪啊？等你女要學習啲，你女去洗碗，咁樣先對人哋好啊嘛。咁你攞人哋個家產我真係人哋洗碗啊？佢唔學喎，關我咩事啫？佢有天分先得㗎。人哋點解冇天分？你俾佢學咩？你幫佢報咗咩？佢講個嘢都喊㗎，好膽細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你都唔了解情你仲恰況。佢？人哋父母唔喺度咧，你仲恰人哋？咁人哋我咩恰啊？我係教佢自身其力啊！你明唔明白啊？你啊，自身先差1歲，你可以教你女㗎。我女梗係比較精靈啲嘅啦，佢學乜都好容易上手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你翻個女，你睇下你而家呢個樣，你女去好到邊度？精靈，係我覺得。我個女點同佢嚟比啫？係咪啊？咁點算啊？我個女咧，同佢有得比嘅咩？係嘛？你咩意思啊？你話你個女係傻嘅係咪啊？冇得比啊！我話佢啊，依家係個孤兒啊，你知唔知？我哋好心收留佢啊，教佢做人啊，教佢獨立啊。你鬼梗係咪收留啊！要咁得人哋有咁多錢，大把人收留啦。我收留佢，我當佢掌上明珠。你把啲錢俾我，我收留佢啊！死鬼你收留。佢同你冇清冇冷，係嘛？我個女啊有個親生阿媽帶住佢，係嘛？但係將來嘅前途無限，佢如果唔學識獨立啊，到嘢去到邊度都俾人黑噶。你仲唔了解？世世要經過磨練，佢先成才噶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就等住天嚟收你，我同你講。嗱，咁你收我啦，乜嘢啊講好唔好？我發自內心對佢好啊！你都唔分明嗰個青紅皂白，你就喺度講我，你有咩資格講我啫？睇住先，我落去試下我咯。你呢個人真係啊，真係我未見過咁惡毒嘅人，攞住人哋個錢仲恰人哋，仲話人哋冇父母，仲話你個女同人哋冇得比，你咪人嚟噶你？嚟，幫我攞住先。我梗係好人啦，你等等我啊佢食好我着去試下啊好唔會凍親。我同你講啊，佢哋就以德報怨啊，仲一隻蝦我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仲話我惡毒噶，又話我貪心，本身就貪我點惡毒啊心，嚇人哋個錢關你鬼事啊！人哋外公外婆攞關你咩事啊？喂，佢哋唔識打你啊嘛，我幫佢點解唔識打你打你？有錢喎。都唔識打你啊！喂，你知唔知啊？嗰日啊，佢老豆去買排骨啊，都唔記得啊，你知唔知啊？買60蚊排骨啊，都唔記得拎翻嚟啊！你話係咪老糊塗啊？仲靠得住嘅？肯定扣我個舅母啦，係咪啊？同佢樣計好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記人哋個財產啊嘛，記得非常之好啊嘛，記人攞人哋個錢俾你個女學鋼琴啊嘛，然後攞人哋個錢去乜嘢周轉啊嘛，你記得真係好噶啦，真係多謝你啊！哎，我同你講啊，你都唔了解情況，你唔好同人講我先啦，你聽我講落先啦，你知唔知啊？咁你講。更加過分嘅就係啊，我老公啊睇住佢老豆老母講我啊，話我唔好啊，話一樣嗰樣啊，佢都唔知唔企喺我邊啊，仲係企喺佢老豆老母嗰邊喎。我為一個家付出咁多，係咪啊？處處為佢哋着想，係嘛？啊，最後咧就會做幾咁樣對待我嘅咩？吓、所以我一氣之下，我咪就劈低，我就翻去娘家咯。跟住咧，我肯定攞埋啲銀紙翻去娘家噶，我唔可能俾佢噶嘛，係咪先？係你好啊，攞住人哋個錢翻娘家，
點解唔得啊？搶咁人哋嗰度先係咁安全㗎你要走，你翻去嘛。用嗰啲攞人哋嘅錢做乜鬼啫？嗰啲錢係你㗎。阿匿名姐姐，匿名姐姐，做乜嘢啊？我想問下，你攞咗嗰200萬之後，你有權去分配呢200萬嘅使費嘅咩？嗰200萬唔係留翻俾個細路女嘅咩？師傅去咗試坑啊！大家聽，佢唔使食咩？吓，佢唔使買鞋啊，一樣啊，肉一樣啊，學費一樣咩？吓？啊！我開頭以為你攞嗰啲錢啊，分配財產啊，我開頭以為你係好心，因為佢係你嘅即係家人，你好心去照顧呢一個細路仔。原來你嘅好心唔係出於呢樣嘢㗎，係為咗錢㗎，為咗周轉㗎，為咗你個女嘅琴棋書畫，佢就要做家務啊！你講唔講得通啊，姐？我點講唔通啫？我依家暫時同佢保管啫嘛，唔好俾嗰兩個咩叫老糊塗保管啊？保管你就唔應該益人哋。哋嘅錢。你好心嘅，你有心養人哋個女嘅，你就養埋佢。你就唔好你就唔好話將人哋啲錢嚟，又話周轉，又話成咁樣。咁到佢長大嗰陣時候，係啊，學你話齋啊，佢要獨立啊，但係佢1毫子都冇噶啦，俾你咁樣周轉法。咩？我識理財啊嘛，係咪先？梗係你乜春財啫？你呢度左用右用，你講嚟講去，你都係為咗錢。咩為咗錢咋？我錢版錢即係我搵唔着銀紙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有啦你將啲錢放喺度，唔識生錢有咩唔係用啫？呢邊，你話你識理財啊？咁你有冇整個理財計劃啊？點樣收益幾多？咁你有冇整出嚟㗎？嗰啲肯定我自己搞掂噶啦，同佢關你哋咩事啊？你想分我啲嘢唔咩？係，冇啊！唔你識係啊，理咁我想財問下咁。你啊，你識理財嘅話，嗰200萬而家漲咗幾多錢啊？有幾多利息啊？嗰啲係唔需要同你講係嘛？唔係需唔需要講啊？你想得嚟講嘅話，你係講清楚啲。你唔好話揦咗人哋啲錢之後就講呢樣講嗰樣。俾佢哋望一望啫。我同你你係講咧咪有，病啊？你話你？你係咪真係眼紅我啊？有咁多銀紙啊？可以銀紙我唔係眼紅你，我係覺得唔值唔抵。嗰200萬由頭到尾都唔係你嘅，你就攞嚟左轉右轉。你話你識理財，你話俾我聽啊！嗰200萬而家賺咗幾多？我同你講咧，呢啲係秘密嚟嘅喎，呢啲係唔講哦，呢得㗎。啲係秘密，咁你攞人哋啲錢去周轉嗰啲就唔係秘密，就可以公開，全世界都知。我同你講啊，你個女啊第日啲嘢咧，我琴自己識得棋書畫點樣玩。你唔好睇我咁少嘅能力，我同你講啊。我唔係睇小你，我係想出嚟講嘅就係要保護嗰個細路仔嘅權益，唔係你所講嘅獨立能力。唔係啊，姐姐，其實我想問你嘅啫，到底係做乜鬼嘅啫？你連上嚟做乜春嘅啫？哎呀，小賢姐姐啊，你聽我講啊，本來咧我咧同我最細嗰個地媳婦咧就梗係好好噶，但係因為我經濟咧就出現咗少少問題，之前咧就揾佢阿媽咧就借咗2皮嘢，我當時咧手頭就好緊嘅，就同講係遲啲俾佢啦，啊點知咧佢竟然同我細佬告賬喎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咁有錢，你仲走去借錢啊？唔係佢咁識理財，都會手緊㗎，唔明啦就。你借咗2萬蚊啊？係啊。然之後咧，你知唔知啊？我細佬咧，佢唔問清楚啊，仲喺度，哇，好大聲鬧我喎！我話我借你銀紙，仲要激嬲佢老婆。哎呀，真係佢都唔知我解釋嘅，真係我同佢解釋都講咗1次佢聽唔明，2次聽唔到，3次聽唔落，我真係冇銀紙啊嘛，又咪特登唔俾，係咪啊？啊，就係20000零蚊。唔使知咁樣係嘛，大聲小計係嘛，我又咪話唔辦，我都唔明白佢點解唔理解我啫，我係佢家姐嚟噶。唔係，反正有200蚊即係你講嚟講去啦，你嗰2萬蚊都還唔起，我而家好擔心嗰200萬啊，真嘅。多謝秀梅，你唔講先啊？你講你嘅弟媳定係講你自己個家公家婆嘅？你講乜鬼啊？究竟？講個個都唔好咯。哎呀，我同你講就係因為我從我屋企翻咗娘家啦嘛，小圓姐姐。你講啊講，你唔好喺度洗碗，快講。
我冇洗碗啊，邊個洗碗啊？屙尿一係聽到晒聲音啦，快啲講。你知唔知啊？我真係唔係唔煩俾佢哋，佢哋唔理解我。後嚟咧，我最細個細佬咧就將我嘅銀紙煩咗啦。你知唔知啊？我第二個細佬咧，佢竟然叫我搬翻去舊屋嗰度喎。佢話因為咧，第二個細佬又趕你啊？冇個親噶喎。佢冇話管我，佢話叫我去嗰間別墅嗰度住。佢話反正都係冇人住，冇浪費咯。啊，住下你住別墅。你知唔知啊？我個弟媳婦啊，佢係二婚噶。當初如果係咪我牽線搭橋啊，佢邊度可以同我第二個細佬一齊結婚啫？係咪啊？佢依家一啲都唔識得感恩啊！佢依家係單位上班啊，有個女啊，明顯就係偏心到厲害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佢對佢自己親生個女咧就好好噶，重到不得了吓，要乜就俾乜啊！對我第二個即係個細佬個前妻嗰個女咧，真係不管不顧。我作為一個姑，即係大姑，係嘛？作為我係佢家姐，睇到咁嘅情況咧，我梗係唔可以坐視不理噶啦。啊，咁然之後咧，你點嚟啊？我咪講咗佢幾期咯，係嘛？其實都係為咗佢哋好啊嘛。我發覺你咩都係為人好嘅喎，真係。你繼續講。印度女人喺度講翻先，你呢度又為人好，嗰度又為人好，點知搞到自己佢全部都係為人好㗎，佢慈善機構嚟嘅。神台貓屎送俾你，整咗神台貓屎咯，搞到。你冇講你嗰啲外家嗰啲小事，我就問你，你攞咗個200萬翻去之後，你唔翻去蒲家啦？你就係咁樣㗎啦。其實我哋連上嚟係知道想佢講乜嘢，我只係想知道咧，你連上嚟表達啲乜嘢嘅吓？我就係真心對屋企人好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對我家婆家公又好，對個外甥女又好，係嘛？又幫佢保管嗰啲銀紙，係嘛？佢哋唔單唔識得感恩我，唔識得珍惜我，仲喺度鬧我。如果你真正係幫佢你呢個又話咩？銀行開一個戶口，把嗰啲錢打落去，等佢18歲過後之後，佢嗰啲錢佢就可以攞到啦。嗰啲係為佢好。係嗰啲佢唔係咁噶。咁你連上嚟做乜鬼嘅啫？攞理財噶嘛？你連上嚟做乜嘢噶，姐姐？你講外家噶咪？講下又講你外家嘅。內外都改晒，搞到自己變咗神台貓屎，神憎鬼厭。唔係啊！你成日問我200萬做咩啫？200萬關你咩事啫？我係因為我家公家婆鬧我老公唔企喺我一邊，我先企個低個屋企唔理，我就翻我娘家住咯。住咗1-2個月之後咧，你知唔知啊？就發成咁樣嘅問題，我心裏邊好委屈，所以我咪同小賢姐姐講咯。我發咗好多嗰啲咩私信俾你又唔回覆我。我睇唔到啊！我呢2日你聽唔到我沙晒聲嘅咩？你落。翻嚟老公屋企又搞到冇個歡迎你，翻到你外家你嘅2個細佬講咧，咪冇個歡迎你。你話你搞到咁多委屈啦。對唔住 KK 哥，姐姐啊，有陣時你檢討下你自己先，點解外家又係咁，自己個家又係咁樣？你有冇檢討過你自己所作所為先？你最終嘅訴求係乜嘢？我覺得我就快啲講啦！對佢哋太好啦，樣樣為佢哋着想啊！我都係拉咁你不如講下嗰200萬去咗邊啦？嗰200萬去咗邊啊？嗰200萬去咗邊？你拎去邊度啦？點解你有咗200萬，你仲要借你細佬嘅老婆嘅2萬蚊啦？你唔係話你2萬蚊都還唔起啊！嗰200萬我都好擔心啊！快啲講出嚟喎！你唔好理我啲嘢啦，我同你講。嗱，又唔好叫人哋唔好理，又話為人哋好，咁你其實你連上嚟做乜嘢㗎？你繼續講啦。我係嚟訴求㗎。你訴苦咪訴求？你仲有訴求？你有咩訴求啊？你訴求啲乜嘢？你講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有一次啊，我細佬啊，即係第2個細佬同第2個弟媳咧，係就為咗少少啊，爭得好犀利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都睇唔過眼咯，我就上去勸下佢咯，係嘛？我實事求是咁樣講我講我細佬個老婆，你真係做法唔啱噶，因為咧單位咧你工資係咁高，我仲要經常攞我細佬嘅卡去殺，好吧？你真係你明唔明白啊？係嘛？我細佬都係好辛苦做銀紙噶嘛，佢管到好似黃河咁闊啊，知唔知啊？佢就嚟隔離屋嗰個阿嬸啊，佢啲鄰居啊，佢都管埋噶啦。
咪就係啦，我啲嗰個管姐夫差事咩？我就嘅嘢管我細佬啫嘛，我為咗我細佬好啊嘛，係咪先？哎呀，你知唔知啊？我第二個細佬啊，老婆啊，當場同我反面喎。哎呀，話我多管閒事喎，挑撥佢兩夫妻真係喎。哎，我當時真係佢做得啱啊懵喎，喂，俾佢咁樣鬧吧。啊？咁人即係佢哋兩公婆嘅事嘛。喂，我為我細佬着想喎，佢咁樣實我細佬嘅卡，我梗係心痛噶啦。你唔好為人我細佬咁辛苦賺銀紙，係咪啊？你老公辛苦賺好多錢，你又使你老公嘅錢嚇？你又使你老公嘅錢，又要管埋你姐夫家姐嘅錢，先乜而又翻嚟管你細佬嘅錢？你點解唔管齊我哋嗰班老友嘅嗰啲銀行嘅錢？乜嘢啊？即係你覺唔覺得佢管得即係我話太寬咧？真係闊過黃佢係河啊！二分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二分啊，你明唔明二分啊？又如何啊？你細佬中意得啦，你好快變2分噶啦。咩嘢啊？哎呀，佢同我細佬係冇細蚊仔㗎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做為家姐啊，我都係為我細佬着你想㗎細佬啦。都冇意見，你又咁多嘢噶？咩冇意見咪嘈啊咩？冇意見佢兩個咪嘈起身咩？我作為家姐佢兩個嘈啊，佢嘅事啫嘛，關你咩嘢事啦？你管我哋自己我想知道200萬先啦。人哋兩夫妻誒，人哋你帶嗰200兩夫妻萬翻去外床頭家，然打交後你床尾和，關你咩事咧？我睇係眼嚟，記係心裏邊啊！佢對我個細佬嘅個親生女唔好，對佢個親生佬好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肯定有意見㗎啦，係咪啊同？你一樣。你對你外甥女都唔好啊，都叫人哋洗碗拖地鬧人哋啦，你又對你親生女咁好？哎呀，點同啫？唔同咪係嘛鐵咯，我喺你身上又唔同攞咗人哋200萬又唔同。唔係同咪我同你鐵咯。講啊，後嚟啊，我個弟媳婦啊，同我矛盾啊，越來越多啊。佢講話，你知唔知啊？話我關協咗佢哋嘅生活啊，仲有威脅我喺我面前吧哦。係啊，咁係咪講咗你走啊？分開喎。咁你個200萬有200萬攞咗去邊度啫？查實你做咩成日去問我一樣問題啫？我依家同你講緊費低啲嘢，喂，大佬，講緊我我哋關心個細啊路。仔啲錢都係正常嘅喎，你2萬都還唔起，嗰200萬都唔知去咗邊。再啦，又你攞唔識理財咗咁多錢翻去外家，你蒲家啲人唔問你嗰啲去向嘅咩？你冇逃避嗰個問題啊！咁你翻去外家你都唔翻去啦，咁你蒲家啲人你立咗咁多錢翻去，人哋唔揾你嘅嗎？你不如講事實啦，你攞咗200萬去邊好過啦。咁嗰啲錢唔佢哋係你㗎梗係唔嘛？敢講啦，我都發嬲咯，係咪啊？佢唔驚我同佢仔咩嘢啊？真係啊！依家反個老婆啊，你敲鑼打鼓都反唔到啊！你知唔知我揾唔啊？到啊！佢你話佢你嚟翻我嫁俾佢啊！我1分錢都唔要，我貼10萬俾佢。點解揾唔到啊？咁你要係佢中意個碗先得㗎，係咪啊？我又幫佢養埋佢家姐嗰啲，我又唔使佢嗰200萬，我幫佢唔係存喺銀行。啊，阿咁拉你而家發生咩事啊？阿拉你揾佢咁經典嘅老婆係好難揾㗎，揾絕世㗎啦！呢個咁經典嘅。你不如直接我而家講講緊我屋企啲事啊！你知唔知我細佬個老婆要而家捧我扯啊？你知唔知啊？你明唔明白啊？又捧你扯啊我啲嘢做咩啫？又把你扯啊！咁你咪翻屋企咯。咁即係話咧我點解，要翻去啊？即係好似個波咁攀來攀去，攀來攀去咯。唔係啊，即係你嘅意思，即係話咧，佢要抨你扯係咪？係啊！咁抨你扯，你咪要走咯。我話佢，我肯定唔走噶啦！我同你講啊，小賢姐姐，你知唔知啊？如果係唔係我啊，佢點可能有機會嫁俾我細佬啊？享受依家嘅一切啊，係咪先？啊，佢真依家係又話人哋2分，依家又話係咪你特登害你細佬㗎？頭先又話人哋2分。咁你老公點解要滾你？你點解要同你老公嘈交翻去外家咁耐都唔翻去啊？為咗咩事啊？我老公同佢同我喂嘈，佢企喺佢老豆老尾嗰邊，我唞唔起個啖氣，知唔知啊？谷氣，我先自己劈低咁都走供你唔死嘅人㗎。，咁都供你唔死嘅。姐姐，我想問你一樣嘢，係咪你嗰200萬敗晒，然之後人哋阿爸嗰邊過嚟想要翻個孫女，跟住你攞唔出嗰200萬俾人啊？我唔想講啲問題啊！我依家想咁咪即係講係啊成日迴避呢個問題啊，咁咪即係係咪？係啊我一路講佢都係咁樣啊，佢完全係迴避嗰200萬嘅問題啊。
因為我而家嗱，我上嚟講緊我屋企兩家姐姐事啊，姐姐你唔好明你唔好白講外啫？家啲事，你唔好攞外家嚟遮掩你敗晒嗰200萬，因為嗰200萬咧係人哋阿爸嗰邊都有份嘅，人哋父母係有權過嚟接翻個孫嘅，嗰個係親孫嚟嘅，而且正常嚟講嗰200萬賠落嚟咧，應該係人哋爺爺嫲嫲攞嘅，就唔係你哋嗰邊攞嘅，你搶咗過嚟就算啦，你敗晒。如果人哋爺爺嫲嫲要接翻個孫女翻去，你嗰200萬係必須要賠俾人嘅，係一個崩都唔可以少，包括存喺你嗰度咁耐嘅利息你都要賠。啫。我講我你都要賠景啊，好唔好啊？佢由頭到尾佢都唔講嗰200萬啊，佢話依家人哋就係過嚟追債，可能啊，嗱我推測嘅啫，人哋係過嚟追債，然之後咧，佢老公呢邊咧又攞唔到錢，又攞唔到人，話俾你聽啊，佢敗晒嗰200萬。你先驚佢老公派我嚟追佢㗎，你快啲講，嗰200萬去咗邊度？人哋爺爺嫲嫲有權攞翻個孫女喎。我同你講啊，我真係諗唔明白啊！我一心一意對屋企嘅個個都咁好，你一條命咩，姐姐？頭先你唔好嘈住先。正啫，你頭先你自己講㗎，家公家婆啲錢咧就攞嚟開支頭家，老公啲錢咧就攞嚟開支啲仔女嘅琴棋書畫，自己啲錢咧就存起身，然之後咧你係得咗個咩病咧？係叫急性發錢寒，要即刻去睇八大卦。再講啦，我唔同你講嘢啦。哎呀，我哋係上蕭元姐姐訴求㗎。你訴求條毛咩？你俾翻嗰200萬人先啦。對屋企人，最後尾個個都話我唔好，點解個個都怪我？唔通我有錯咁你交代一下。檢討下咯，姐姐點解個個都話你唔好，你唔去檢討下自己咧？唔係你講翻佢唔係，你哋聽200萬我講先啦。，你哋聽我講。嗱，而家咧，我哋直播間嘅朋友仔咧，佢關心人哋嗰200萬，其實佢連上嚟咧，佢唔係啦想講嗰200萬嘅，你明唔明啊？佢由頭到尾喺度迴避嗰200萬，我問佢攞到幾多利息，佢乜都唔講。如果你唔講同你講一個話題，咧，你就落你去啦。講啲話題啫，又關你俾一嗱啲咩阿姐姐你惹毛佢啊！嗱，你姐哋姐姐，我想問你唔係咧，你如果唔係姐姐，我想問你一句，如果人哋爺爺嫲嫲係人哋嘅直系親屬，人哋要追討你嗰200萬，係可以去大院起訴你嘅喎，唔你係唔好講坐硬你喺度啲車咧，喎。千幾唔好講喺度啦。多謝呢個天明女唔啊！係係阿爺爺奶奶你明走都走咗啦。唔係，我唔問，你明？你既然唔想講個就200萬嘅去向，你做咩頭先就自己會提出嚟咧？我就唔明解咯。你可以唔提出我同你嚟噶嘛？講啦，個200萬咧，我就攞去做生意錢生錢，唔關你事，你唔好再問啲嘢啦。生咗幾多錢啊？生咗幾多錢啊？錢收錢，你我有一個問連題想2萬蚊都攞唔問，到出嚟。對唔住，阿仙景，我想問一樣嘢，嗰200萬，就算佢做咗監護，即係去保護呢200萬，佢有冇權攞去使㗎？冇權，肯定冇權啦。冇權，佢私係咯，所以我就話佢冇權，你做咩要踩車。生意啊？所以我就話佢要踩呢啲車，佢只係有保護嘅，冇使用權。即係你而家攞咗去使佢冇喎使用權，佢冇使用權嘅，佢只可以保管嘅啫。如果佢使咗嘅話，佢就要去踩車噶啦，踩硬噶。係查都冇佢200萬嘅事應該同，你講200萬嘅事啊，姐姐啊，我同你講個經查都過啊。冇嘅，佢可以扣出嚟你攞呢嘅。啲嘅話題唔放啫，點解你成日針對我啫？我嚟訴求咁梗係啦，我哋要保護孩子嘅權益㗎嘛，你知唔知啊？點解我哋成日講200萬咧？根本你嗰啲事，我哋又唔係好想聽啊！我淨係關心嗰200萬個細路仔點嘅啫。我嗰啲事有佢弟媳搞佢啦，我哋唔關心，我哋關心嗰200萬去邊度，因為仲有係啦，其他啲嘢唔理你啦。淨係200萬啫。佢外家嗰2個弟婦都已經係可以收拾到佢噶啦，外家嗰啲唔係問我哋唔關題。心噶啦，我哋唔關心。我落去俾話題啦，其他人再講個話講。題，我吸機啦，我係你明啊嚟訴求阿小賢姐姐㗎，唔係聽你啲八婆咁多嘢講㗎，明唔明白啊？你訴求，你咁激動做咩啊？耳膜都穿啦！係咪啊？好彩唔關我事。嗱，我姐姐我話俾你聽啊，頭先你話人哋我發佢個溫啦，都未去開始鬧佢。唉，佢唔練啦，佢而家就係呢個姐姐俾人追真係太激動啦，債佢好窩火佢。佢依家驚死，佢就係俾人追債，就係俾人哋個孫女爺爺嫲嫲嗰邊追債，佢攞唔到出嚟，所以佢老公發佢爛渣啊嘛。佢頭先由開始到依家，佢都冇講點解俾佢老公鬧佢，佢唔講啊，佢唔講啊，你明唔明啊？佢唔願意講啊。
佢唔係講呢個結，其實唔係你哋聽我講，其實佢唔係講呢個故事嘅，佢連上嚟唔係講嗰個自己屋企嘅事嘅，佢想講嘅係邊個咧？佢係想講佢同埋佢嘅邊個嘅恩怨，弟婦佢個弟婦嘅恩怨。佢想講咧，佢就想話鳩實佢嘅弟婦，佢連上嚟係咪？咁但係佢開頭就唔應該提嗰200萬啊，佢可以避重就輕咁撇咗佢噶嘛。佢本來佢應該咧，佢講下，應該係佢可能問下我哋多嘴，就問咗佢嗰啲即係佢講下，因為佢有原因噶嘛，佢就俾佢避重就輕講咗出嚟。點知我哋直播間嗰啲人？點樣翻外家係嘛？佢只係想鋪墊，佢點樣俾人講翻外家，然之後翻外家搞屎棍，又俾嗰2個弟婦咧掃地出街，然之後俾你哋咧，你哋不斷咁樣捉住佢嘅發火，你明唔明啊？喂，大佬啊，佢頭先自己講噶，攞家公家婆啲養老金嚟開支頭家，老公啲錢咧攞嚟開支啲仔女，自己啲錢咧攞嚟存起身喎。咁我唔係話緊你得咗，冇得講噶，冇得講噶，佢自己講出嚟嘅啫嘛，冇人逼佢講噶，一開口講200萬都傻嘅。你嘅老公趕佢翻去，我所以我就話佢得咗個餅，佢得咗個急性發錢寒嘅病，即刻去睇白大瓜。嗰度攞咪係咯。你睇下佢幾窩火啊！你講越窩火俾你哋講下。你哋我估計我應該收到佢好多私信嘅，如果係咁樣嘅。我真係聽到耳膜都穿啦，咁樣激動。應該係人哋爺爺嫲嫲嗰邊咧，同埋人哋啲兄弟姊妹嗰邊咧，過嚟要翻。哦，呢個語言識別唔到啊，嚇。我落去啊，我上嚟鬧佢啫。啊，咁語言識別唔到，cut 咗落去先。如果唔係好危險啊。我準備走啦，直播間嘅朋仔。啱先咧，阿梁仔你快啲走入嚟，因為我唔夠膽亂上啊，我跟住封號嚇。梁仔，你唔該快啲，如果唔係嘅話，我要走噶啦喎。嚇，你叫佢快啲得唔得啊？